首先啦，歡迎大家嚟到我哋 Season 系列啦，就 Season Praise 呢個現場啦同埋我哋嘅會所啦Season Praise 啦Park Season 啦同埋 Grand Season 啦咁我相信都係今年咧，其實個成績都唔錯嘅。單係今年咧，其實我哋都買咗係接近有740個單位咁套現亦都接近有47億亦都由我哋舊年啦發售到而家啦，我哋累售嘅單位咧，亦都接近有1700個套現亦都超過106億平均呎價啦，亦都超過15000蚊嘅亦都今日安排咁多傳媒朋友嚟到啦咁係代表咩咧？代表我哋 Season Praise 個系列咧，亦都係落成咁我哋上個星期啦已經係取得我哋嘅轉售同意書啦，所謂 consent to assign 啦咁所以喺今個星期咧，我哋已經正式係出信咧通知俾我哋 Season Praise 嘅買家至於我哋另外一期啦Park Season 啦，我相信都預計可以喺明年嘅1月度啦，可以係收到或者獲批准啦轉售嘅同意書啦咁我相信我哋亦都可以根據單嘅時間表啦，進行呢個交流嘅安排嘅隨住啦，即係我哋嘅項目落成啦咁今日都優先安排就傳媒嘅朋友啦參觀我哋嘅單位啦，或者示範單位啦，同埋我哋部分嘅會所咧